Matera， 一世一定要嚟一次嘅地方。哇，好震撼喎！呢個鎖匙，呢個係我哋嘅火門嘅鎖匙啊！我真係未見過呢啲床咯。呢度好正咯，洞穴風。我哋等緊12點鐘，有一間吧即將開門，好出名嘅吧。救命！我笑到肚痛。哇！呢個應該係我一世去過數一數二最震撼嘅歐洲小鎮。而家咧身處 Puglia 最著名嘅景點就係 Matera。Matera 咧係一個石窟城市嚟嘅，依山而建。最早可以追溯喺大概9000幾年前嘅舊石器時代咧，已經有人居住㗎啦。所以呢一度係 one of 人類最古老嘅村落。呢度嘅歷史咧係好有趣嘅，因為其實佢係一座山城啦。以前啲人咧就挖一啲山嘅石窟喺度居住。喺19世紀之前咧，呢一度都係一個非常貧窮嘅村落啦。一家咁多口同埋啲家禽嗰啲咧，全部都住喺一個石窟入面咧，搞到咧呢一度變成疾病嘅溫床。終於喺1940幾年嘅時候咧，受到政府嘅關注咧，就重新喺呢一度起咗一個新城區，叫做 Saxe， 就係石窟城市。慢慢咧就將呢一度咧改革變成一個熱門嘅旅遊觀光地咯。喺96年嘅時候咧，正式被列入世界文化遺產。我一初到埗咧係覺得好震撼，即係我冇諗過原來佢嗰個規模咧係咁巨大咯。同埋咧，石窟城市有個特色咧，佢哋依山而建咧，就係佢啲 building 全部一層一層咁樣嘅。即係我而家咧，你見到我嘅地板咧，可能就係樓下嘅人嘅屋頂。佢嘅歷史啦、文化啦同埋魅力咧，我覺得值得去 stay 1-2日，去深深地探究。勁震撼，勁震撼！哇！唔好講笑。呢個應該係我一世去過數一數二最震撼嘅歐洲小鎮。我哋咧喺 Matera 咧就會 stay 2晚酒店嘅。第一日入住嘅呢一間酒店咧非常特別，呢個係我哋酒店嘅景觀啦。因為咧其實 Puglia 呢個地方咧同希臘係好近嘅。喺8世紀嘅時候咧，就好多希臘嘅人咧都會過嚟意大利南部啦。佢哋睇中咗 Naples 下面嘅南部，即係呢一個 area。所以其實呢一個地方咧係深受希臘文化影響嘅。而呢一間酒店咧，佢就係好似模仿咗當時希臘生活嘅環境啦，同埋好多嘅細節。你睇下呢度啲同事啲衫幾靚，雅典娜女神咁喎。This little table was reproduced here. Yeah, this little table. The ancient sacred law of Xenia. Xenia in Greek means hospitality. 好希臘嘅洗手儀式。Thank you. 哇！古希臘啲人咁性感嘅，一齊去睇下我哋間房。係啦，咁呢個酒店咧，佢叫我哋咧要着住呢啲白袍喺 public area 食早餐又好，哇，好有 vibes 咯成件事。呢個就係我哋嘅房間，噔噔，佢都係做咗一種舊城嘅洞穴風啦。咁你見到呢啲家私咧，其實都係仿照翻古希臘嘅一啲家具去做嘅，好多細節。even 係你睇下有個水杯啦，全部都係俾你好似感覺到置身於古希臘一樣嘅。呢啲咧就唔係古董嚟嘅，係佢哋咧特登去仿製咗以前古希臘嘅一啲器皿咧，俾你去置身當時嘅感覺。我覺得係好有心機、好有誠意咯。即係你嚟酒店，但係好似係一個沉浸式嘅文化體驗咁樣。咁行入嚟咧，其實呢啲都好得意啦。你睇下好似真係住咗喺古代咁樣。我真係未見過呢啲床咯。以前希臘啲人啲床咁高嘅，喂！咁高嘅床真係未瞓過喎，我覺得幾得意嘅。你可以睇到呢啲洗手間呢一啲咧，都係好有心機咯。呢啲石盤啦，然後呢一啲咧，全部都係做咗嗰啲造舊啊，嗰啲 style 啊 ，even 係洗手液啊，都攞一個可愛嘅壺去載住咯。我覺得係細節處處好值得體驗。我哋以前去希臘都冇體驗過呢啲，估唔到而家喺意大利南部 Puglia 體驗到。然後我哋再望望個廁所，咁都係啲木門啊、石牆啊。同埋咧，佢所有嗰啲開關咧都係咁樣嘅，做到好原始。同樣地，沖涼房、沐浴露都係攞咗個小壺載住，超可愛的。
呢間酒店其實都算係新開嘅，咁佢 total 咧就只有16間房。大家睇下呢個鎖匙，呢個係我哋房門嘅鎖匙啦。哇！咩事啊？好搞笑啊！好有誠意，即係佢每個好得意咯，係咯，好有 feel。係咯。我哋今次將會喺 Matera 呢一個千年古城咧度住2晚，呢個就係我哋酒店啦。到埗當日咧，其實係落緊雨啊，所以我哋決定參加酒店嘅一場儀式。換咗泳衣嚟到泳池，哇！呢度好神奇啊！地窖，好似真係1秒穿越咗古代咁啊！仿照呢個古希臘浴場。哇，好正喎！呢度係暖水池嚟嘅喎，呢度啲藍光有少少恐怖，好正咯，洞穴風。呢一個咧係大概長達40分鐘左右嘅一個 drama 啦，同埋歌舞表演，就係表達翻一啲希臘嘅神話。我覺得呢個酒店咁樣嘅安排咧，其實都幾有心思㗎。因為我哋今日到埗 Matera 咧已經4點幾啦，玩完呢一個泳池之後，天色昏暗就出醒揾嘢食。我哋今晚咧就嚟到一間5星級酒店嘅餐廳度食啦。其實呢度好多間5星級酒店嘅餐廳，Google 評分都有好多間4.8啊、4.9分嘅。咁但係我哋就覺得咧，如果你嚟南意嘅話咧，其實咧去呢啲5星酒店餐廳食嘢咧係通常都唔會中伏嘅，而且咧呢度嘅物價咧都真係唔貴咯，即係每 cost 都係20頭歐、22歐咁樣，即係完全我覺得喺歐洲價嚟講係好 affordable 嘅。你唔好再喺意大利點牛扒，我哋講咗幾多次，意大利佬係唔識整牛扒，呢個牛扒香港水準。香港水準，你冇貶低香港啲烹調牛扒嘅技術先得㗎，大佬。熟嗰啲咯。我哋唔好嗌。好煩啊！好煩啊！我食蛋蒸意粉同你交換啊！你好煩啊！紅蝦 truffle 意粉，哇！仲有啲胡椒，挺評價意大利佬煮意粉。總之你意大利就唔好食牛扒，大部分咧我哋食嘅體驗都係麻麻地。但係我突然間好想食牛嘛，咁你覺得意粉好唔好食啊？好食，清香嘅 truffle 味，加啲紅蝦嘅點綴，唔錯。笑翻，睇下，笑翻，終於笑翻。Good morning， Matera 嘅第2日，今日我哋係全日都喺 Matera 一個 full day， 真正帶大家去遊覽呢一個迷人嘅千年古城，準備好未呢？觀眾簡介，走人啦！你嘅行樓梯窄法啊，你走啊！我覺得行得好慢咧，好辛苦。我哋已經衝一段之後，喺上面坐喺度等你。快啲示範！救命！我笑到肚痛。我覺得咁樣慢慢行好舒服咯。佢話佢覺得咁樣慢慢行好辛苦。佢要100米長跑，然後坐喺度唞一唞，再100米長跑。救命！笑到肚痛。我睇距離就係永遠有100米。如果好似你咁慢行，好攰嘅膝頭，我唔一次過衝一段，跟住休息下，慢行節目緊我。你做 Matera 嘅100米衝刺達人。咁慢嘅？而家咧，我哋就上到嚟最高啦。呢一度咧就係每座古城都一定會有一個教堂，同埋咧後面就係有佢最 iconic 嗰個鐘樓喺度啦。呢邊咧其實係新城區嚟嘅，都係喺20世紀之後建造。我哋而家咧今朝早就會先去再古老啲嘅沙士石窟城市部分。穿過呢一個城門呢，而家我哋去咗另外一個 area 就威啦！呢度係通往舊城區嘅路上。咁你見到呢對面呢，其實就係一個峽谷啦，同埋呢真係有一啲石窟喺度嘅。嗱，你見唔見到遠處嗰啲一個個窿呢？其實就係真係可以追溯到係好多千年呢啲人就係咁樣居住噶啦。其實呢個 remind 起我西藏嘅時候呢，去到亞里地區呢，都有好多呢啲山洞石窟呢。其實呢啲
啲就真係印證住人類嘅進步，人類嘅一個古文明啊、文化啊，我覺得係好有趣咯，唔係好多地方可以睇到呢啲奇觀嘅咋。嗰個位咧，你見到係有啲山路咧，你就可以 hiking 行，真係去窺探嗰啲石窿嘅。咁但係我哋咧就唔諗住咁做啦，OK？着到成個公主咁，點會去行嗰啲山啫？呢一啲石窟好巨大喎，因為西藏見到嗰啲石窟咧，佢通常嘅入口係一個人咁細啦，但係呢啲石窟個門口咧，目測係勁巨大咯，有趣，同埋你見到咁樣係連續好多個㗎，所以呢度真係好神奇咯，我覺得。好值得一嚟啊！身後呢一個廣場咧，其實就係舊城區嘅廣場啦。大家認唔認得 James Bond 007碟中諜就喺呢度拍㗎啦。其實咧，呢一個 Matera 咧係好多電影嘅取景之處啦，包括嗰啲耶穌受難記啊、007碟中諜啊，甚至 Wonder Woman 咧都有喺呢個舊城區呢一度取景嘅。我相信大家可能睇電影都會見到一啲類似嘅情景，但係咧可能未係好熟悉 Matera 呢一個城市。希望透過小欣嘅影片咧，大家可以對於呢一個城市有略知一二啦。我覺得呢一度咧係真係人生必嚟嘅 bucket list， 真係好震撼、好猛烈。So far我哋喺度行咗咁耐咧，真係冇乜見到亞洲人。趁住亞洲人未係好識呢一個地方嘅時候咧 ，plan 呢個旅程。好啦，咁多人聚集喺度搞乜咧？我哋等緊12點鐘，有一間吧即將開門，好出名嘅吧。呢個古城佢好大啦，所以佢係有好多嘅 cafe 啊或者吧咧，甚至雪茄吧啊，係都幾出名嘅，都值得去 explore 一下。呢一個 cafe 咧，佢係依照呢一度嘅石窟嘅地勢而建啦，其實好 raw 嘅成個感覺。喺啲石窟上面咧擺下呢啲豆豆 cushion 啊、豆豆 sofa 咧，然後你就可以好天然地望住呢一個咁正嘅大自然景咧飲嘢啦，舒服。幾好飲喎，真係好有質素喎！啊，係啊，酒店水準，好飲。喂，呢度搞咩啊？嚟到呢一啲咧咁猛烈幾千年嘅古城，我當然喺度惡補緊呢一啲歷史知識啦。我覺得嚟到呢啲地方咧，即係如果你就咁行咧，你純粹係覺得係一個觀光點。我就好中意去 Google 揾好多嘅歷史信息咧。咁你行每一步咧，你就會感受到呢個人類嘅進步啦，你就會對於呢一個人類啊，對於呢一個歷史同埋文化咧，起咗更大嘅敬畏之心。原來呢一度咧，1993年咧，佢已經係成為咗世界文化遺產啦。2019年嘅時候咧，呢一個 Matera 咧被評為歐洲文化之都咯。同埋我覺得喺呢度咧，你係可以嘅話就瞓一晚咯，因為佢真係好大咧，我覺得好開心坐喺度感受呢一個古城嘅文化與氣氛係好好嘅體驗。8世紀嘅時候講緊係真係過千年之前呢，點解無啦啦啲人會搬過嚟呢度住呢？就係因為佢哋當時呢係想逃避呢一個拜占庭嘅迫害咯，所以呢就特登嚟咗呢一個 Valley 嗰度，諗住與世隔絕，好似被遺忘嘅一個秘境咁樣住下就咁多年啦。人類最早嘅居住，睇完呢一個歷史，更加中意呢一個地方。而家身後咧，我就嚟到 Matera 最古老嘅教堂，亦都係呢度地標之一咧，就係身後呢一個大岩石下面咧有2座教堂嘅。呢一種大岩石咧，佢就叫做蒙泰羅啦。你見到啲古人咧就喺呢一個岩石嗰度作洞，然之後咧就起咗2座教堂，一座咧就係 Santa Maria， 另外一座咧就係 San Giovanni 教堂啦。Santa Maria 咧係喺14世紀嘅時候已經起咗㗎啦，即係幾耐啊？哇！600幾年之前，好猛烈。然後入面咧有大量嘅濕壁畫，所以嚟到 Matera 咧，記住要去呢2座教堂睇啦。而呢一座教堂咧，同時亦都係一個好正嘅觀景台。哇！喺呢度咧可以望到成個舊城區，真係喺邊度影相都係咁猛烈。冇辦法影相俾大家睇，你哋要自己嚟啦！超震撼，必嚟！呢一個係完全保留咗咁多百年前，人哋就喺石窟度做教堂，好正咯！入面嘅畫作咧，有一啲已經被破壞啦，有啲好多已經甩色啦，但係居然有幾幅咧係勁完整，你見到啲幾百年前嘅古人畫嘅畫啦。我哋今日嚟歐洲睇到好多好震撼嘅天主教教堂、大教堂，但係呢一度係真係好難得可以睇到，哇！到底14世紀嘅人，啲人仲未有能力起教堂嘅時候，佢哋就係
畫一個石窟，畫滿壁畫，呢一度就係佢哋最聖潔嘅地方。呢4歐超級值得俾 recommend， 同埋呢一啲咧真係要及早睇咯，因為啲顏料咧其實係會隨住時間去褪色，即係可能過多100-200年咧就會睇到嘅畫更加少，真係要珍惜我哋而家所睇到嘅嘢。圍住教堂外面行咧，你都會見到，哇！呢一座石窟咧係幾咁原始、幾咁巨大㗎。我哋喺舊城區咧，隨便入咗一間餐廳咧，就叫做 Era 啦。哇，環境巨美麗咯，佢係有 outdoor 同 indoor area 嘅。咁啊，歐洲人咧一定係坐 outdoor，OK？我唔客氣啦，我食一嚿先啦。日本嘅 sashimi，sorry，意大利 sashimi。好味 ！Sashimi，I love sashimi。嚟到呢啲地中海地帶，我一定係日日食 octopus 嘅。哇！懷念以前喺 Greece 美好嘅日子，日日都食 octopus。好味啊！非常開心食得。意大利果然係美食之都。啲意大利粉啲質地咧好正咯。香港真係冇。香港嗰啲係偏腍，但係真正嘅意大利粉係未熟晒，少少煙韌，好正。即係佢哋間都係烹調到啲時間係有嗰個韌度咯。飲杯 Puglia Local Wine。而家咧，我哋喺老城區嘅大街行企，周圍行逛一下。咁呢度咧，其實兩側咧都有好多嗰啲 cafe 啊、bar 啊、餐廳咧，我覺得真係好中意呢一個老城啊，好正啊 Matera 真係。同埋咧，因為呢度係石窟山城啦，所以其實呢度大部分嘅酒店啊，或者係呢啲鋪頭咧，全部都係洞穴風。就算你唔買咧，你入去睇下都好有 feel。就係 Matera 嘅地標之一，咁我身後呢一座咧就叫做 Saint Peter 大教堂啦。佢咧係興建喺13世紀初至到14世紀左右嘅。佢個門口咧有3個石像咧，分別就係聖 Peter、聖 Paul， 中間嗰位就係聖母瑪利亞啦。整個教堂係一個巴洛克風嘅風格去建造嘅。其實呢個 Matera 咧大話係有成40幾間教堂啦，我哋就冇辦法逐一去啦。但係咧呢個就係其中之一最出名嘅。Let's go！ 嗱，呢個教堂最猛烈咧，就係上面呢一個保留咗數百年用木材而繪畫嘅壁畫，哇，好震撼啊！我哋行完舊城區喺大教堂前面咧，跳上咗架巴士，而家咧去新城區。如果唔係行翻去咧，要上山都幾猛烈。哇，咁樣行9分鐘唔係好對路喎，我行1分鐘啫喎。好，嚟到 Matera 咧，睇睇我哋今晚嘅酒店先。我哋正 locate 喺呢個舊城區，呢邊係 reception， 呢邊就係我哋嘅房間啊。咁 Matera 咧好多嘅酒店房咧，其實都係呢一種洞穴風啦。呢個就四正嘅。最得意咧係呢一個開放式嘅洗手間。哇！喺個洞穴沖涼，同埋呢一個洗手盆咧非常獨特，喺正中間咁樣咧幾有 feel 喎。再望望入面。入面呢度咧就係去 pool 嘅地方啦。嗱，呢一間酒店房咧都唔算好貴嘅，大概2600蚊一晚。佢咧就正喺 Matera 嘅大街嗰度，位置非常便利，行李篋咧亦都唔使拖嚟拖去。呢一間酒店亦都係位於我哋尋日嗰間酒店幾分鐘嘅距離，所以轉酒店都好方便。睇睇酒店大堂嘅 lobby 同埋隔離嘅用餐區，全部都係洞穴風，好靚啊！呢度有啲Museum咧都好正喎，佢係 show 翻以前啲人生活嘅痕跡啦，跟住啲 cave 入面咧係有睡房啊、廚房啊、工作嘅地方啊、馬房等等，我覺得哇，好似1秒穿越到古代，都好值得一睇喎。幻想下我以前如果喺呢度生活，呢一個參觀嘅單位咧，好明顯就係大戶人家，因為佢係有一廳勁多室啦，你係完全見到佢劃分咗生活上唔同嘅區域。Matera 真係巨大啊！嗱，呢邊咧睇下啲建築物，哇，3-4層樓高嘅。呢
呢邊咧就係 Matera 嘅新城區啦，所有嘢地板咧已經係同頭先舊城區係好唔一樣噶啦。新城區就有少少似一般嘅歐洲小鎮仔咯，冇乜 feel 冇乜 feel 喎。呢度咧好多教堂，大大話話隨便行已經見到3座啦。新城區冇乜特別喎，覺唔覺啊？佢就唔使嚟嘅。唔係咁，但係我哋 book 嗰間餐咧係有個雪茄 club 嘅，咁啊食冇嘢做咪食個雪茄。Hello, Claudio, Matera. Matera Matera. Ciao Ciao. High five Ciao. 耶 Braccio bello. 哇 Olè. 拜拜 Ciao 唔知佢係邊位，但係佢頭先望住我好耐，可能見到亞洲面孔好開心，勁熱情咯，跟住同我講一啲意大利文，佢係意大利嘅老爺爺，好搞笑。Let's go. Hi。而家我哋嚟到一間餐廳 plus 雪茄吧，我老公話佢要食下雪茄先喎，估唔到 Matera 入面竟然有雪茄食。哇！成個大老細咁喎，食雪茄。Matera 買晒佢，所有酒同我包晒佢。呢一個舊城，你做乜咳啊？影響我嘅戲劇發揮。呢一個舊城啊嘛，冇我點會有今日啫？當年多得我抌啲錢出嚟發展，如果唔係你今日可以坐喺度同我食雪茄，哼！天大嘅笑話，係咪睇得好尷尬啊？我呢個話劇。Very nice restaurant。我自己喺外國食飯嘅習慣咧，就唔會睇人哋啲 menu 嘅，因為呢啲英文咧，你都幻想唔到佢個樣啦，佢寫嗰啲 ingredients 就寫晒啦，所以咧我通常中意去 Google 揾翻佢嘅餐廳咧，睇翻佢啲照片，睇下人哋食嗰啲賣相如何先。哇！呢間好精美喎，成個 Puglia 地區咧係盛產 olive oil 啦。你覺唔覺得呢度啲橄欖油真係好食過香港？勁爆多咯，好濃啊，真係好濃。原來可以咁好食嘅，我哋之前去意大利嗰啲橄欖油冇咁好食嘅，係好香啦，然後食完個尾韻咧係好濃，少少辛辣啦，澀澀地嘅好正。今晚突然好想食魚啊！我要食一個魚咯，唔客氣啦。唉，意大利真係唔使擔心冇好嘢食，日日都食到勁 happy 啊！哇 ，so good！ 佢呢間好有水準喎。估佢唔到 Matera 呢2日食嘅餐廳呢，都出乎意料地好食喎，尤其是呢度嘅 Tiramisu 必嗌啊！食完之後呢，我哋再欣賞一下夜景嘅 Matera， 慢慢行返酒店就 good night 啦，明天見啦各位！早晨，今朝 check out 咗，我哋再嚟行下啲尋日冇行過嘅古城部分，同埋咧我哋去睇著名嘅景點，有一個地下蓄水池啊！佢係位於新城區，哇！呢個入口有好多意大利老爺爺坐咗喺呢度喎，嗱，見唔見到呢個窿？就係入去啦。嗱，呢一度咧就係古人咧喺呢一座石窟山城，咁佢哋點樣去攞水咧？就係佢哋建造咗呢一個地下蓄水池，將啲水咧喺度儲起，然後再引流去每家每戶嗰度。佩服古人嘅智慧。其實我都幾中意睇呢一啲水利工程啊嗰啲景點。呢度好多人掉咗啲金幣喎，係咪羅馬許願池咁樣啊？睇望下啲牆，佢哋係有啲水位線嘅，見唔見到啊？以前咧唔會咁少水咯，係真係儲咗大量嘅水俾人用。哇！神奇神奇！好啦，最後睇完呢個景點咧，就完全結束咗我哋 Matera 之旅。呢個已經榮升咗我最愛嘅歐洲古城，非常龐大，非常震撼。有機會，我覺得係人生 bucket list，highly recommend。你哋一定要嚟一次啊！嚟 Matera 咧舊城區咧，我哋私家車係唔可以揸入去嘅，咁所以自駕遊嘅朋友仔咧就要喺新城區揾一個停車場泊好似我哋咁咧就泊2晚，然後咧酒店嘅 shuttle 咧就會帶我哋去舊城區活動。
喺呢度拍1晚咧就25歐，拍2晚50歐。咁我哋今次喺 Puglia 咧總共留咗7日6夜啦，我覺得咧呢一個係比我想象中更好玩，而且係更抵 CP 值嘅地方。我覺得大家一定要嚟一次南意，除咗Amalfi Coast 之外，原來仲有 Puglia 呢個地方。多謝大家收睇今次 Puglia 嘅影片，我哋下一站威尼斯，下一條影片再見，拜拜。